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威爸，恭喜晒啊！即係咧，今屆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嘅最佳男主角咧，就真係劉青雲攞到啦。佢喺台上面咧講咗一句説話，令到我聽完之後咧，我心咧好有感觸嘅。佢就話：我知道有太多嘢咧係我唔知道嘅。拍完呢套爸爸之後，以為自己知道，但係其實咧都係唔知道嘅。喺呢條片入邊，我想同大家講嘅，唔單止係佢攞獎，而係咧想同你一齊傾下、諗下。做爸爸、做男人嘅呢條路上面，承認自己唔知道，其實係一樣乜嘢嘅勇氣嚟嘅呢？我諗當劉青雲講緊話佢拍爸爸嘅時候，佢唔知道或者佢知道嘅嘢咧，係佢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丈夫嚟噶嘛，亦都演過咧好多父親嘅角色。雖然佢自己未有仔女啦，咁所以咧佢應該對家庭咧有一定嘅了解係乜嘢。咁所以其實佢知道咧係大約知道爸爸係乜嘢，父親丈夫係乜嘢，點樣運作，當中嘅感情細節係乜嘢。但係今次拍攝爸爸呢個嘅戲嘅時候咧，呢個爸爸真係唔係一個平常嘅爸爸，因為佢經歷嘅事情咧唔係一個好正常，唔係好平常嘅經歷，係佢個仔親手殺咗咧佢個老婆同埋佢嗰個嘅女。所以劉青雲喺今次嘅演出入邊咧，佢體會到嘅係一個爸爸面對重大壓力嘅時候，內心嘅力量係有幾咁強大。而呢一樣嘢咧，我諗係佢咧從影咁多年嚟咧未體會過，亦都咧唔知道。其實佢進入緊一個嘅地步，就係佢唔係淨係演戲咁簡單，而係佢咧探索到咧生命原來嗰個愛同埋關係嘅力量咧係咁大嘅。呢一種力量咧係愛嘅力量，因為其實咧佢同一時候咧好愛佢嘅太太同埋佢嘅女，但係同一時候咧亦都好愛佢嗰個殺咗佢心愛嘅太太同埋女嘅一個仔。呢個仔咧佢都好愛嘅。咁所以其實當你去到接到呢個角色嘅時候，你會諗啊，其實點樣愛咧？你恨佢好定係愛佢好？其實我諗劉青雲講話原本知道，拍完之後咧，原來發現自己有好多唔知道咧，係佢講緊嘅係原來愛唔係一啲知識，或者唔係啲計算方法，或者係一條方程式你可以去到計到度到，而係佢體會到喺愛裡面咧，喺關係入邊咧，佢理解到原來承擔、去理解、去痛咧係冇得計嘅。當佢話太多嘢佢唔知道嘅話，唔係佢唔知道點樣演戲，而係佢對生命嗰種嘅敬畏或者覺得愛關係嗰種偉大咧，佢有好多嘢唔知道。所以今次佢攞影帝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實至名歸嘅。但係嚟翻我哋自己嗰度啦，你移民咗佢爸爸或者作為一個丈夫，其實男人講唔知，對我嚟講咧有兩種唔同嘅向度嘅。好似今次劉青雲喺台上面講唔知咧，佢用一個好謙卑嘅態度，因為佢咧體會到一樣更加偉大嘅嘢，就係愛同埋關係。喺呢樣嘢前面咧，佢會謙卑自己，承認自己其實咧係有限制，願意一路去到學習。呢個係一個好謙卑嘅 I don't know， 我唔知道。而另一種咧就係咧一種推搪嘅，即係用我點知啫，去卸晒所有你嘅責任。其實講真就係咧，我自己結婚初期嘅時候咧，我點知啫？呢個咧好似咧成為咗我嘅口頭禪啊！咁有時太太喺屋企問我嘅嘢嘅時候咧，我會用一句我點知啫就打發咗佢。其實咧講得多咧，自己冇乜感覺，不過咧對方就會覺得咧你唔係好負責任，同埋咧所有事都唔關你事。咁其實雖然咧，譬如喺屋企入邊嘅嘢、物件嘅嘢、事情嘅嘢，或者關係裡面嘅嘢，每一個人點樣諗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完全知道晒所有嘢嘅，即係啱啱結婚嘅時候。咁但係嗰句唔知背後嘅態度咧，好似咧係好唔想負責任，或者咧所有嘢都唔關我事，喺呢個屋企所有嘢都唔關我事啊咁嘅感覺。更加慘嘅就係咧，好似喺我同我太太之間咧，因為呢句我點知啫，就築起咗一道咧好高嘅牆。咁啊，令到好似我推開咗佢咁樣嘅，以至到咧對方唔覺得我咧有心同佢一齊去承擔呢件事。但係呢個世界咁大，就真係其實我哋唔係知道晒所有嘢噶嘛。即係你喺屋企範圍之內，你嘅責任之內嘅嘢，你嘅盡量去到知啦。有啲唔知咧，係會令到人哋咧好心碎嘅。好似喺爸爸呢套戲入邊啦。其實阮詠蓮個屋企其實係一個好普通、好溫暖嘅一個屋企嚟嘅，正正常常，好似你屋企、好似我屋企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個仔可能受到網絡資訊嘅影響，又或者有少少精神問題嘅影響啦，最終咧就殺死咗自己嘅老婆同埋個女。其實呢個
唔知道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可悲嘅唔知道啊！即係其實你要點樣去到調教自己，即係你盡量知，但係盡量知都好，都有啲嘢你都係唔知道。呢個係情節咧，令到我諗起咧近排套戲叫做《Adolescence》入邊咧，都係一個正常嘅家庭，個爸爸都好努力咁樣養家，好愛屋企，咁有個女，亦都有個媽咪，有個仔，都好錫，都好溫暖嘅一個屋企，即係個爸爸都係用盡心力去到愛佢個仔嘅，但係最後咧都無力去到阻止阿仔成為咗一個咧殺人犯。其實呢兩個故事都提醒我哋咧，其實仔女大咗到佢年青人嘅時候咧，其實個世界變得好快，小朋友亦都轉得好快。好多時咧，其實你要盡力去到知道，盡力去到關心，咁就得啦。最後我想講嘅係咧，做爸爸唔需要控制晒一切，做爸爸最緊要陪你嘅仔女一齊去到行佢人生嘅路，到最後佢成長行成點樣？你有部分責任，但係最大把責任咧都係喺仔女嘅身上邊。你嘅責任咧，對我嚟講，爸爸嘅責任係喺仔女細個嘅時候咧，盡量多啲時間陪佢，同埋咧同佢一齊行。無論經歷開開心心或者好唔開心，一啲失敗，一啲成功，都同佢一齊。教你認為啱嘅嘢咧，俾佢知道。到佢長大之後咧，嗰條路就係佢自己行㗎啦。所以做爸爸咧，唔係靠你識得幾多，而係靠你有冇勇氣去到聽、去到學、去到承擔、去到陪伴。成長嘅唔係淨係得仔女一個，爸爸都喺度每日成長緊。所以做爸爸最大嘅勇氣咧，唔係話自己可以無所不知，而係咧唔怕面對自己嘅唔知道，唔怕一齊行，唔怕一齊痛，唔怕一齊成長。唔知你有冇試過呢？如果你有你自己故事嘅話呢，不妨喺下面留言話我聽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我片嘅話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咧 forward 俾一啲咧移緊民嘅爸爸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